OK， 嗱呢個時間咧，大家唔好吝嗇你哋嘅手機啦、相機啦同埋攝影器材咧，可以幫Pikachu 同埋翠如咧，我哋企中間嘅位置啊，我哋多少少係啦，係再多少少，冇錯係啦，再過少少，係啱晒係啦，我哋影翻相先。前邊呢班觀眾先係啦，同埋啲記者朋友。係啦，跟住再望下右手邊啦，我哋再望下左手邊啦，再望下右手邊，係啦，得，好，唔該晒咁多位，唔該晒咁多位記者傳媒嘅，好，咁啊呢個時間咧係啦，阿 Pikachu 你要休息一下佢，係啦，咁啊蘇吉樂麻煩咧可以幫我咧帶翻阿 Pikachu 咧慢慢咧係行翻落台啦，好，唔該晒 ，thank you， 好。好，好高興可以見到你，係啦。我都好開心啊！頭先我已經喺度行入去嘅時候，我睇中咗一啲我想買嘅嘢。咁快睇中咗，咁犀利啊！我行咗好耐都未睇得中啊！可能陣間冇再行下嘅又。係啦，不如咁樣我問下你幾個問題先啦。我想問下翠如咧，其實細個咧中意玩啲乜嘢玩具啊？細個嘅時候毛公仔係我諗大部分小朋友都會玩嘅。係特別女仔啦。毛公仔同我其實有一樣嘢幾有緣嘅，有一隻公仔係一隻雀仔咁樣嘅，咁就有3條毛嘅。咁其實我名同佢名有啲似嘅，以前有少少原因，因為佢我諗到喎。係啦，咁啊因為細個嘅時候我冇乜頭髮嘅，我去到幼稚園先至開始多少少頭髮，咁頭幾歲嘅時候幾乎都係光頭。咁再加埋我對眼好大，細個嘅時候，咁所以而家都好大㗎。而家唔係啦，咁所以相對地就成日佢哋都嗌我呢個名，咁變咗有個公仔我自己一路 keep 到10歲到嘅，咁但係後尾因為太污糟啦，俾我媽咪抌咗，咁嗰件事係令我喊咗幾日嘅。都係幾日啫，你諗10年喎。都好難過。講笑啫 ，OK， 係啦。咁其實咧，阿翠如咧都分享咗佢自己一個好心愛嘅玩具啦，係啦。咁但係咧，你有冇啲係再係難忘啲特別啲，係而家仲有玩緊嘅？而家有玩好多啊，其實人越大嘅時候，你會對於玩具有好多種睇法，因為細個嘅時候嘅玩具就真係攞嚟玩嘅。而家有好多玩具你係攞嚟儲、攞嚟擺，同埋攞嚟係一種童年回憶或者係一種感覺嘅。咁其實我自己逢親去日本，我好中意抽扭蛋機嘅，因為你好中意每次扭出嚟，你唔知係乜嘢嘢。抽嗰種感覺。掀開嗰種感覺。掀開嘅感覺。係啦，咁所以有好多扭蛋機裏邊嘅好多嘅唔同嘅款式，其實我好多都儲齊晒嘅，喺街上面嗰啲。原來係咁樣嘅，但係其實我見你咧呢排都好忙啊，有拍劇，有好多出席好多公開場合。咁其實仲有冇時間玩玩具先？其實我車有一格裏面有好多玩具嘅。係，即係隨時喺架車度悶悶地就攞啲玩具出嚟玩。因為我好中意有一隻玩具同蛋有關嘅，咁跟住有時有啲玩具擺咗喺度，本身成日想黐喺架車上邊嘅。係。咁跟住。好多人都係咁做嘅。係啊，咁但係成日想換唔同嘅玩具放上去。原來係咁樣。咁但係就成日都未黐，係啦，所以變咗喺個車櫃裏面有好多玩具。明白，咁你個車即係基本上玩具車嚟嘅咯喎，係啊，即係又係車又係玩具車咯。有垃圾車好多，乜都有。OK， 我諗咧，而家咧，我喺度同你講嘅時候咧，應該我啲眼尾你已經睄到咧，台面有好多玩具喺度。我見到你係一個咁樣話我聽，你好想玩啊，係咪？我識玩啊！你識玩添啊？係啊。OK，其實我未玩過，未見過添，有啲係。係。爭少少係嘛？好，我想問下而家你一到變嘅時候，你有啲咩感覺啊？哎呀，整爛咗啊！哎呀！阿翠係不斷整爛緊，唔係變緊形啊 ！OK， 係啦，佢揾緊個位究竟係咩嚟嘅？嗰個應該係頭，係咪應該有掣撳㗎？嗰個係嘛？有個掣撳嘅應該，撳唔到個頭出嚟，係啦。咦 ？OK 啦，係嘛？咦，有個型咯噃。其實咧，呢個係Farewell 呢個聖卡利昂嘅 B 嘅火車，其實喺日本咧係一個國民嘅玩具嚟嘅，已經係有差唔多成58年嘅歷史啦，深受咧各大小朋友嘅歡心啦。而聖卡利昂咧就係咁啱當中最新嘅系列以新幹線咧作為藍本進行設計咧，每個聖卡利昂都可以咧變成咧由火車變成機械人咁樣嘅。好啦，咁睇下而家情況係進行成點先？咦，個咩嚟㗎？
哦，武器庫，你武器庫都變埋啊！我叫變機械人啫喎。OK， 好啦，咁而家呢時間咧，阿翠兒咧，咦揾到隻腳啦，但係咧好似粗咗少少咁樣咧隻腳，嗰陣就得啦 ，OK 啦，嗰個可以拆出嚟咋。OK， 係咪啱啱啊？啱，咦變咗咯喎！咦咁 fans 嗰個咧，佢仲揾緊啲嘢，搞掂啦嘛？搞掂，我俾獎啲翠兒好嘛？非常之犀利啊！我話俾你聽，呢個咧我搞成日都搞唔到啊！阿翠兒一變就變到，搞成日都搞唔到。OK， 好，唔該晒 ，thank you 晒。好，咁呢個時間咧，我哋又送翻份禮物咧俾我哋嘅阿翠兒嘅 fans 先啦，係啦。係咪企唔到？哦，啱到啦嘛 ，OK， 好，真係好叻啊你！呢個好難度高喎，真係搞咗好耐呢個。嗱，最犀利咧，其實我都問過呢個產品嘅嗰啲其他嘅，即係同佢有關嘅火車系列咧，其實原來可以連埋一齊玩嘅。